我話知你賣車又好，賣你老母嘅屋又好，賣乜都好，你自己諗住到。我準備唔做啦。你依家擺法就引我入局，你咩意思啊？我想問你，我話知你哈，我俾1個月嘅機會你，你自己考慮清楚。做咩仲唔收工，老細？哇，黑口臭面做咩啊？冇好多人欠你錢唔還麼？而家仲衰過欠錢啊！你係食夾棍，你係穿櫃桶底，你都傻，又講埋晒啲嘅。單係多到啊！水四春咁大沓單啊嗱！今個月虧掉數，計掉數，財務同我講啊，要蝕50萬啊！呢間嘢係你叫我開㗎嚇，你自己醒醒定定，自己諗住咗。財務咪飲大2杯啊！我叫你開冇問題喎，我同你講，每一個成功嘅老細啊，都有個餐飲夢啊！你有冇聽講過啊？大佬，我識做咩嚇？唔係你叫我開，我會做呢條一路咩？你做10幾年嘅餐飲，大佬我小白喎，我依家透支300幾萬，今個月仲要蝕50幾萬，係咩意思啊？你答我啊！下個月揾翻咪得咯。今個月賺唔到1萬蚊，養住50個人，都仲唔計總公司，仲要下個月揾翻得今個月50萬，點計啊？你答我啊！唉，冇計啦，表姐，咁我做唔掂餐飲，我咪借你個名咯，順帶依再繼續做餐飲咯。不過我想問啦，點蝕得50萬唔多？你計條數俾我睇啦。嗱，鋪租2餐2000幾個方，實鬼14萬1個月先。好啦，廚房30幾個人。先40個人，計埋樓面10幾個人，50個人啊，大佬，你話會唔會蝕本呢？實鬼啦，每個月啊60萬嘅開支費，你睇單嚟9沓啊，你睇仲粗過我個手臂，呢啲啊全部100零蚊呢，200零蚊呢，99蚊呢，80幾蚊呢，大佬你係咪紅海啊啫？你依家老細啊，過門都係客啊！其實我諗住你一定做得掂㗎，掛你個名，冇理由話你都做唔掂㗎。我知今你會做唔掂啊！最重點，今個月有7日冇去過，呢度咧已經命死㗎啦！我唔知啊，你依家諗點樣啊？我話知你賣車又好，賣你老母嘅屋又好，賣乜都好，你自己諗住到。我準備唔做啦，做都未試過做蝕本生意，我亦都咁大個女都未試過做賣晒啲嘅實體店，又話我做有幾大嘅生意嘅，你一定要做實體啊，冇俾人哋睇視我點，賴晒嘢依家。你係咪講真㗎吧？要我兜底啊？我點兜啊？我有咩好賣啊？攞油咯！我唔理你賣乜啊！依家講得好明，係你叫我做㗎嚇，唔係我叫你做嘅。你依家擺法就係引我入局，你咩意思啊？我想問你，我話知你哈，我俾1個月嘅機會你，你自己考慮清楚。我係俾面你話好好做我先去做嘅啫。依家連我一死嘛，困身到不得了，日日要親力親為，日日要面對黑粉，日日要見不同嘅所有客人。大佬，我一直以嚟係自由身喎。而家搞到我一啲自由都冇，你咩意思啊你？屌，冇得咁閪盲塞嘅。我提議你做啫，冇話包贏㗎，包贏我自己賣攞油，我自己做老細啦，邊有包贏㗎？唉，未贏啊，係咁啊，包得生仔咩？係咁啊，未贏乜柒啫？